早晨，Jasmine 你好。早晨，Jenny，你你好。你好，今日我哋已經到咗第五堂嘅諮詢環節，一樣咁嗯開始之前，請你準備好紙同筆，一杯嗯，我 水或者啲飲料。OK，我去攞杯水。係嗯咧就可以飲啲水，就同埋將手機校到靜音，嗯就等我哋有一個輕鬆嘅環境，專注咁去進行，好冇？好，都做好啦。準備好啦，咁依家先可唔可以講講你過去個星期個情況點樣咧？過去嘅星期都唔係太好，我個女哦唔肯翻學啊，佢又成日都想攞病假，咁啊哦，超過一日，連續嗯咁2日就佢都有試過啦。嗯誒、我同佢講，你係攞唔到醫生紙嘅，因為你係屬於你想叫doctor 同你 backdate 呢個假期，嗯你學嗯校都唔承認㗎。嗯。你喺屋企唔翻學，但係又唔去睇醫生，攞唔到 sick leave，咁啊學校就會算你係唔夠嗰啲出勤啊，因為哦，佢係 international student，佢係國際生、國我覺際學生嚟。得嗯。即係佢個問題係點解佢唔中意翻學咧？咁你有冇了解過？因為佢之前英文就唔好，咁啊哦，喺中國嘅時候咧，就冇同佢補習或者去參加嗰啲培訓啊，one on one 啊，一對一嗰啲私人輔導嗯啊，咁我就覺得佢過嚟呢一度，佢嘅年紀都唔算太大，佢可以適應到呢個新嘅語言嘅環境同埋文化嘅環境會好快咯，覺得佢係細路女嚟噶嘛。咁嗯啊，就佢自己唔肯學，學咗半年語言學校，之後咧就唔肯再，即係除咗學校學嗰啲啲，翻嚟就任何即係 extra 額外嗰啲嘢，佢都唔肯做嘅，非常之唔中意學習，厭唔學中意，抵觸，哦，抵抗，而家係。係啊，嗯咁就甚至唔翻學添，嗯，因為係咯，佢聽唔明啊，佢跟唔上，follow 唔到嗯啊，佢就覺得冇意思咯。好似聽我哋老人家嗯話，你坐度聽天書啊，嗯，就好似咁嘅。咁你自己心情點樣啊？咁呢個星期你哋嘅感覺，你啲心情，我心情都好低落，我就覺得即係佢出嚟留學咧就好大個決定。咁樣我嗯哋已經講好咗，佢都應嗯承得好好。咁啊變咗佢依家係埋怨自己嘅家長父母，佢覺得佢唔應該嚟承擔呢一切，唔係佢自己嘅問題，都係其他人嘅問題。嗯，咁即係如果佢嚟講唔係自己問題，其他人問題，咁你即係佢哋自己代入咗個咩角色咧？咁你即係之前我哋學過。佢就自己代入咗一個咩啊？就喺度抱怨緊其他人，受害者咯，佢覺得自己係咯，係。係咯，係咯，你都係啦，佢就自己代入個受害者角色，就令到你心情唔好。咁點解你會心情唔好嘅？再詳細講下。點解我會心情唔好？即係覺得，佢唔重視學習，因為咧，如果你依家鬆弛，即係你放過自己，放鬆自己，嗯相當於你就會離開呢個學校呢個進度啦，同埋學校呢啲要求咧就會好遠啦。你越嚟越咧趕唔切，catch up 變咗係好困難嘅，因為所有啲嘢都唔係一日就可以做到嘅。我哋希望佢，尤其係我啦，我喺呢度陪讀，我就希望佢咧係可以即係其他嘢都唔使理啦，生活方面有我照顧佢，但係學習係佢自己嘅嘢。我如果即係我學得再好，我英文講得好，寫得好都冇用噶。呢啲嘢唔係佢噶嘛。
佢自己唔肯付出努力，呢個係我最擔心同埋最痛心嘅問題。我唔知因為點樣做，嗯，並咁你有冇且佢自己試過？意識到呢啲問哦，題。即係未識，你有冇試過咩方法技巧啊？去咁幫佢解決佢呢個唔翻學呢個問題？有啊，嗯，因為佢知道如果佢唔翻學，移民嗰邊可以取消佢嘅簽證㗎，佢嘅學生簽證。哦，依家係學佢就生唔可以留簽證。喺度讀書啦。咁一嗯開始咧，佢都有呢個顧忌嘅。嗯咁啊，依家咧佢就覺得大不了我就翻中國咯，我就翻嗯，去中國讀，睇下可以讀到咩就讀咩嘢咯，讀唔到我就去打工咯。佢就係咁樣諗。哦，你個女幾大話？佢依家係15歲過咗嚟十歲，六，即係嗯，15就快16歲。已經滿咗16噶啦。滿咗16，即係已經踏入嗯16歲。咁你嗯擔心佢，因為你係佢個媽咪，係咪？你係佢嗯媽咪，佢擔心佢，但依家暫時以前嗰啲方法技巧，你都係冇辦法去用得到，去幫到佢，所以你就好擔心，心情好低落。咁嗯所以我哋依家嚟緊咧，其實我哋睇下幫你就點樣去繼續尋嗰啲由我哋呢度學呢啲方法技巧嚟幫你，好冇？ ，OK，係咯，咁就所以我哋就因為你以前個方法、以前個模式就攞到依家結果，咁你暫時你都未 work out 未做到出嚟，咁所以就睇點樣用我哋 RSM 嗰啲工具嚟幫你，好冇？嗯嗯，，OK，咁你自己好精神狀啊好啊，我就態都想聽下你哋有嗯咩方法同埋技巧。係啦，咁就你依家最近嗰個心情狀態點樣咧？心情唔好我都會發脾氣。哦，嗯，你都仲會發脾好氣？難做到嗯平靜咯，好難嗯，做到心平氣和。哦。咁即係瞓覺咧，晚黑瞓覺個質量瞓得唔好，因都係瞓唔好。為即係憂心嗯啲事太多。嗯，咁就影響自己嘅精神咯。如果真係實在個精神唔係咁好，你就即係需要去睇醫生，尋求幫助。起碼即係身體第一嗯，咯，因為瞓唔好你就好多各方面都做唔好噶啦，係咪？嗯，咁你係咯，咁其實知道。你係咯，咁其實你都個好好嘅媽咪，你都好關心個女，想個女好，係咪？你就依家所嚟我哋嚟尋求方法，尋求幫助。咁嚟依家已經係第5堂啦，咁即係響每一堂咧，我哋都會幫你去建立一啲成功嗰啲特質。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特質咧，就係要懂得去欣賞自己同埋你身邊嗰啲人。所以依家用1分鐘時間，你分享一下，你值得欣賞自己，同埋先欣賞你自己啦，你自己好嘅地方或者有進步嘅地方。我自己好嘅地方，我嗯，通常都係點樣講咧？我係 loving and caring 嘅，即係我會有愛心啦，會即係哦，有會識愛得照心，顧人，係哦，嗯，愛心識得照顧人，咁好嗯好啊。所以你又好愛你個女，又照顧你個女，同埋你嗯身邊人，你都會咁樣做。係咁你個女咧，咁你覺得你個女有咩好嘅特質咧？佢好嘅特質。嗯，如果佢唔發脾氣嘅時候咧，其實都幾好幾乖嘅一個嗯，小女孩。嗯，哦。同埋佢聰明啦，嗯，哦，佢聰明添，聰明又聰明。乖，其實佢平時係乖嘅。嗯，咁佢點解會發脾氣咧？佢喺咩嘅情況下會發脾氣咧？就係佢覺得你講嗰啲嘢佢好煩。哦，佢同抵觸你嗰陣你講嗰時煩。啲 哦，negative 嗰啲負面情緒嗰啲嗯，嘢，總之係哦，講佢唔好，嗯，即係教訓佢嗰啲説話，佢就唔中意聽噶啦，哦，哦，一咁嗱，你啲都唔睇到啦，聽。依家就係，嗯，哦，就一啲都唔聽，就聽唔到一句嘢。但平時如果你唔講嘅時候，佢都係一個好乖嘅女，嗯點啊？佢都好聰明嘅，係咪？嗯係咯，咁咁所以你睇到我哋就係好欣賞你嗱，你就能夠堅持到今日第5堂都能夠堅持嚟學習，
咁你都做得好好，去不斷去嘗試去堅持。咁根據咁，我哋依家第5堂，我哋就睇翻上一堂，我哋學咗乜嘢先，好冇？睇翻上一堂回顧翻。嗱，我依家 share screen 回翻上一堂，我哋學咗乜嘢？你等等我 share 一個 screen， OK，回顧翻上一堂嗰啲學習內容。嗱，我哋依家第5堂，你睇唔睇到我 screen？睇到。我哋依家第4、第5堂就係第3個 step，以退為進。咁我哋上一堂嚟講咧，第4堂學到就係化解衝突嘅工具同埋改變行為嘅模式。咁你頭先就睇到你個女去，即係平時去得好乖嘅，好聰明嘅。你自己又有一個愛心，好識照顧人嘅。咁問題就係你個女發脾氣，就係由於當你話去negative嗰陣時候，佢就會發脾氣啦，係咪？咁所以呢個化解衝突嗰個工具，所以我哋第一件就，所以你就要再呢個工具再去繼續運用，因為你話佢唔中意，咁嗱，回顧翻你記唔記得化解衝突嗰個工具嗰幾個步驟？幾個步驟係乜嘢？不如你再講多次俾我啊！再講多次俾你聽，好嗱，等等，化解衝突咧，其實有5個步驟嘅。首先就了解對方嘅核心需求，點解佢發脾氣？核心需求，你就話佢話你唔中意你，咁嗰陣時，咁就係所以佢唔中意你話佢，咁你就要深入。第2步就深入，就咪了解佢。同佢就係要知道佢需要乜嘢。第3步就係佢就唔好批評佢，所以我哋嚟講，你一批評佢，冇人中意俾人話嘅，好似你中唔中意俾人話？係咪？唔中意啦。人哋話你，你都唔開心，即係我哋大人咧就會忍讓，唔會去爆出嚟，但係細路仔咧佢就會直接講出嚟，佢就會用脾氣嚟講出嚟。所以第3步我哋係要需要尊重佢。跟住第4步咧，就感恩佢，同佢有個共鳴，欣賞佢，即係你係你都睇到好嘅地方。跟住第5步再冷靜咁樣，有技巧咁表達你自己感受，即係講出你去邊啲，就唔係話佢做得唔好，而係就點樣改善。所以喺呢度就係我哋回復翻之前嗰個就係核心根源評估。咁你嗰陣時做過。你記唔記得佢嗰陣時去核心根源評估，佢最需要去提升嘅係邊一方面嘅滿足感咧？認同、被認同同埋被接納。被認同同被接納喺呢個新嘅環境裏邊。哦，被認同並接納呢個新嘅環境。咁所以嘅時候，咁你去需要認同，咁你呢個技巧，你到時就需要去第一件事就認同佢，就你關就嚟講就唔係即刻就話佢唔好，你就係關心佢。媽咪都睇到你，即係認同佢依家環境，因為佢依家其實係需要你更多嘅支持，去睇到佢嗰部分，即係睇到佢依家係嗱，佢唔想返學嘅原因，你頭先都講到，佢係由於。佢英文唔得，咁你先俾多啲，先接受佢呢樣嘢。媽咪睇到你係即係返學聽唔到，唔明白，所以你就唔想返學。我理解你嘅心情，或者你係你接受佢，咁跟住你有冇身體語言咧？你同佢講嗰時話佢嗰時，你係同佢點樣講嘅咧？你嗰陣時候？我通常就係教訓佢咯，教覺得佢做得唔啱咯，就企喺度同佢講，又憤怒咯，我講憤怒，係啊，我會好憤怒噶，好憤怒，好嬲。咁如果你見到個人咁樣對你，你自己感覺點樣？感覺非常之唔好。咁咪就係，我有時都控制唔到我自己噶，我就越講越谷氣咁嘛。
咁就係咯，所以你第一步你就要接受佢，係咪？知道佢你嘅認同感，佢需要認同，要俾接受。咁你就先改變自己，就降低自己嘅情緒，改變自己情緒就跟住我哋就第五堂我哋學噶啦，就降低自己情緒，就攞呢個化緊衝突呢個去實習，同埋上一堂我哋講到嗰個行為改變模式。呢件事件發生，其實佢係冇意義嘅。問題就係我哋將佢俾個意義去，即係你個女唔翻學唔好，你就鬧佢，呢個你以前嗰個意義係咪？就係應該翻學嘅，細路仔應該翻學，唔能夠唔翻學嘅，咁你嘅意義。但係依家你作為媽咪，你都話你有個愛心嘅，你好照顧人嘅。咁如果你睇到個女翻學，佢唔想翻學個背後嘅原因係由於佢聽唔懂唔識。咁你就知道佢嘅情況，你咁作為媽咪，咁係應該點樣做咧？你愛你個女嘅，你變成我點樣去愛你個女，去幫你個女嗰時，你就會點做咧？我都好想幫佢嘅，但係咧主觀上佢自己唔肯學啊，佢就係屬於嗰種，我就係唔中意學，我就係唔中意學英文啊，媽咪。我明白，係啦，唔到佢啊，咁佢有邊一科學得好㗎？數學啊，或者其他有冇其他好嘅地方？有啊，好似除咗英文，佢其他科都可以嘅。之前咁咪睇過嘅，係咯，就咁但係唔中意係咧，英文，係咯，過咗嚟之後咧，佢其他科而家都聽唔明、聽唔懂啊。嗯，咁樣佢肯定都學唔好啦，因為佢係換咗 teaching language，即係老師教嘅官方講嘅，你出門要用到嘅日常咧，學校咧全部都係英文啊。依家你離開咗英文，你其他 subject、其他科你係你學唔到咁好嘅，就會差得越嚟越遠啦。係。所以嗱，你睇到，如果你就係話佢，人哋話你，你都唔中意，咁依家就係你先理解佢，接受佢先。以後我哋就學到個溝通六大元，以後咧就係點樣個環境，點樣去幫佢，你就環境等佢接受佢，因為你係個媽咪，你唔會幫，你唔能夠幫佢讀書，但係你可以提供一個背後嘅支持去理解佢，好，係咪啊？我背後首先要支持理解多啲理佢，愛解佢。佢。首先就係、所以就係亦係我哋呢堂課要學嘅內容啦，係咯。咁我哋呢堂課學嘅內容就係、嗱，你之前就係溝通元素，後嚟跟住我哋依家你就係啦，就仲要繼續去應用嘅。咁我就再睇埋呢一堂課，呢一堂就第五個星期。嗱，我哋再睇翻第五個星期，我 share 埋。嗱，就第五個星期，你有冇用？嗱，有5乘1法則啦，雨傘技巧同30秒降溫感羅。呢啲你有冇試用過呢啲技巧我女身上咧？冇啊，我覺得通常就降唔到溫啊，係越嚟越高溫啊。越高溫仲要，係咯，咁都要一段時間，咁就係咯。如果就係，所以我哋學到同用到係唔係咁容易嘅事情，我都知道嘅，我都理解。啱啱去點着火嗰陣時係好難控制嘅，係啦，我都理解呢個過程嘅，係咯。咁暫時依家即係你依家啲方法，你暫時都未用得到出嚟，未用得出嚟，咁我依家就講下一個，即係依家睇你，因為我哋其實咧就改變唔係一朝一夕嘅事情嘅。咁如果要改變咧，我哋修復關係需要4個過程。咁今日我就想同你分享下呢4個過程，好冇？好啊。嗱，我同你 share 呢4個過程，你等等我 share screen 俾你。OK。嗱，4個階段嘅修復過程，睇到未？睇到。睇到，咁就嗱呢4個過程。
第一個階段就叫發泄期，第二個階段係蛻變期，第三個階段適應期，第四個階段係生期。咁響發嗰時候咧，就無論你講乜嘢，佢都唔會聽嘅，係咪啊？你講你話佢，仲要走逃避，甚至發脾氣，就係你依個女依個情況係咪？嗯，係啊，已佢就經過到佢都講翻說話嚟傷害我啦，而家。我總之說話嚟傷害你添，即係同你對過啦，同你鬥講，嗯，係咯。咁就我就所以佢就難，係咯。咁呢個咧就我哋，因為呢個第一階段，你個女仲未睇到你嘅變化。嗱，頭先你自己所講，你學咗嗱，你睇咗啲方法技巧，但你真正未用得出嚟。嗯咁所以佢睇到嘅媽咪仲係以前嗰個媽咪，你仲係咁話佢，咁佢咪依家仲話翻你？咁依家大家就仲係一個發泄階段，嗯所以依家你就要點樣去保持你嘅心平氣和。咁你就嗰30秒咁樣撳落，咁陣間我都會同你跟進下，好冇？嗯，所以你又唔好介意你個女又會發脾氣話你。咁首先你自己都發脾氣，係咁個女點解唔係咪？冇嚟。咁佢自然反應，佢咪要跟住你發脾氣咯。嗯所以第一件事你就要保持心平氣和，發嗯泄係第一階段，你自己未控制到亦係正常嘅，因為你依家仲喺度學習緊。係係咯，咁就所以咧，就我哋需要俾佢時間同空間，就仲係發泄佢過去嗰啲不愉快，佢仲係同你頂撞，係咪？就同你係啊。話，咁因為佢仲係對住過去嗰個媽咪，仲睇到你仲係咁樣發脾氣，咁佢咪又跟住發脾氣咯，嗯係咪？咁所以過去嗰啲負面經驗咧，去對方去唔，你個女就佢唔會信你會變，覺得媽咪發脾氣，咁我咪又跟住你發咯。咁或者有一句我哋江山易改，本性難移。你自己暫時都未降到你個溫度，咁所以首先你自己點樣降你自己個溫度啦？係咪？就唔單止我哋學到嗰啲嘢，你而且仲可以真係降到你自己個溫度咯，將你自己脾氣降低落嚟。嗯就即係就點解唔得？所以你自己就一定要運用我哋啲方法技巧，就唔好話學咗就唔用。所以呢個係過程咧，咁我哋就一不斷去用去實踐。未先咧，你學到用唔到，咁控制唔到你個負面情緒咧，咁你用咩方法技巧都冇用嘅。嗯，咁你都明白呢一點係咪？明白。係啦，咁呢個第一階段嘅發泄期，跟住第二階段蛻變期。所以你想要去除你個女響你個女心目中嗰個負面形象，即係佢嚟講，依家嚟講，媽咪就係發脾氣鬧我。咁所以你自己就要去改變，就持續咁行動去證明睇。就你如果唔發脾氣，你會點樣對佢咧？我有時就唔睬佢啊。如果係咁樣，因為係咁樣先至可以保持冷靜啊，大家唔會嗌交啊，唔會即係哦，衝突升級。係咁就唔睬佢就所以即係佢如果發脾氣嘅話，咁有咩事咁點樣好？或者佢逃避你自己係咪？佢或者關埋個房門喺房度唔理你，咁呢個係啊。時候係咪？嗯咁你都要保持冷靜，你自己依家起碼有意識到自己係自己發脾氣，令到個女有咁嘅反應，所以你嗯自己要改，先從改自己開始。你要用你嘅改變，令到佢即係相信你改變啦，咁佢先會作出改變嘅， ，OK。好冇？嗯咁所以咧，你依家要做就要武裝自己，將自己全面投入，即係真係將我哋 RSM 呢啲工具，能夠真係用得到出嚟，唔單止學。嗱，而家嗯睇到你都能夠堅持5堂課都上課，你都好好行動，你都好堅持，好想改變。但係你真係要將我哋工具用到出嚟，能夠將自己全面提升，先至能夠真正嗰個蛻變嘅。咁嗱，你睇到咧，呢度仲講到就改變溝通嘅模式，
就成為一個更優質嘅人。咁改變咧係分，你覺得如果自己改變可以有點樣嘅改變咧？如果你想自己去改變一個更優質嘅媽咪，內在改變咯。嗯，具體一下。即係我都需要掂量我自己嘅事業，唔好太關注佢，嗯要舒緩下我嘅壓力。嗯，可能我自己壓力大，我都會發脾氣。哦，即係你就算工作事業上邊，係，嗯，係。咁仲有咧？仲有點樣自己可以作出改變咧？你覺得？嗯，我要繼續學習呢啲，要有真正嘅蛻變，但唔知幾時我嘅行動力講翻行動力，嗯咁樣就由今日開始啦。我又嗯多啲成長喺即係關係呢一方面，唔單止係我同老公嘅關係，仲有我同個女啊，同隔離neighbors，哦，我要識多啲新朋友，唔好嗯成日都關注我個女喺度做緊啲乜嘢，點解閂門咁晚唔睬我？嗯，咁就要睇到個媽咪就改變一個媽咪優質嘅人。嗱，我哋呢度嚟講到咧，就有外在同內在嘅改變，你睇到未？嗯，睇到。改變嗱，你就可唔可以自己靚啲咧？俾佢有啲新鮮感，有着下啲靚衫。嗯，媽咪今日改自己心情都好啲吓。係咪？你自己扮靚啲，係咪自己心情都好啲？嗯，咁有啲新嘅髮型啊，新嘅衣着，哦，媽咪今日靚咗喎，你可以問下嗱，媽咪靚咗喎，係咪？睇上去心情都唔錯，係我可以咪？提呢部分要求。係啦，咁或者你都可以啲靚我覺衫，得，係咯，係咪？你心情都好啲啊？呢外在自己睇到嘅，即刻你件靚衫，你自己係咪心情都好咗？或者你嗯睇緊邊件靚衫，又買件靚衫俾你個女咧？嗯，佢因為佢哋佢中唔中意成日都着校扮靚？服，中係咯，咁意啲少女都係咁啊。係咯，咁放假咯，咁周末嗰時咪可以等佢着靚啲咯，着啲裙啊，着啲靚啲嘅，嗯等佢扮靚自己又扮靚個女，咁樣你哋心情係咪又會好啲咧？嗯呢個就外在嘅，咁內在咧就需要去大量咁學習同提升，就自我成長。嗱，佢呢度就講到有啲運動，做下運動，咁你有冇自己有時自己做下運動咧？有，我而家都爭取做多啲運動，因為運動真係好重要嘅。都嗯。可以改善我嘅心情。係咪？咁你都睇到，係咯。咁你話你自己有一個事業，咁你就即係有自己你都講到話要擴闊自己嘅人際網絡，識多啲新朋友。咁我哋呢度係啦，仲講到又可以做下義工啊，建立啲新嘅興趣。咁你都講到就係分散你嘅注意力，就唔好完全就係集中喺你個女身上，你從而就可以舒緩你自己情緒，減低你壓力。嗯係咯，呢個就從自己開始做起咯。咁所以就可以嗱，依家好多方法識朋友嘅。咁你平時交朋友，你係點樣去交朋友嘅咧？我去教會多啲嘅。哦，你去教我有會，時會加，嗯如果教會裏邊今日識得週末嘅時候，星期日嗯啦，識得嗯新嘅朋友，咁樣就會加嗰啲 social media 啊嗯，，Facebook、WeChat、WhatsApp。係咯。咁嗱，同人分享下，好似你嘅 Facebook 啊、WeChat 係咪？咁就即係同人分享你日常生活啊，就等佢哋知道你呢個變化。咁從而呢度就伴侶，你就可以改成孩子。咁你嘅細路就睇到你個變化。咁就隔咗時間就即係見到媽咪開心咗啦，媽咪好咗，而且有新朋友。咁佢哋會又會反過嚟關心你多啲咧，係咪？佢會關注你多啲咧。
或者會咯，不過都係屬係咪？於好奇心，唔係真係要關心我。我覺得佢好嗯似仲未到嗰種成熟嘅年嗯紀，識得嗯主動咁樣關心人。但係我唔嗯。舒服或者我有次喊啦，佢睇到佢見得到佢問：Are you okay？媽咪，Are you okay？哦，咁呢啲佢都關心你咯，係咯。都算係嗯，好嘅。係咯，咁都有關心你。咁呢度就伴侶就改成孩子啦。咁所以咧，就你嘅細路即係願意幫你，就同你好似朋友咁樣嚟溝通。即係媽咪改變咗啦，媽咪係咪溫柔咗，又多咗新朋友，咁就新建立一個信任。嗰個呢個就信任係啦，先至有復對住嗰合嘅。個救我心懷仇恨。係咪？所以咧就先大家即係大家能夠降低大家嘅情緒，大家脾氣，好似朋友咁樣，就放低你個母女，你即係你係媽咪愛佢，但係你變咗一個就係高高在上，咁佢咪驚咗你咯？所以咁你就我應該係好似要踎低我自己，同佢一樣係啦，高咁嗯樣嗯同佢講嘢，我哋之間嗯。係好平等嘅，好似朋友咁樣，佢先至可以對住我可以講真心話。係啦，係啦，咁啊就可以講真心話。咁你睇到啦，係咪？咁所以喺呢個蛻變期咧，你就要從改變自己開始啦，就係。咁跟住到第三個階段就叫適應期，就喺呢個修復嘅過程中，就呢個就細路啦，你嘅女兒就有足夠時間空間去睇到你，感受到你嗰啲變化，同埋相信你媽真係變咗啦，媽咪唔再發脾氣啦，嗯，媽咪又對我有愛啦。咁嗰陣時，咁你個女就會唔會接受你咧？我覺得應該會啊，應該應該會啦，係咪？嗯。嗯咁所以呢個整個過程嗰時間就每個因人而異嘅，就睇你哋過去幾耐。即係你女係由於佢嚟咗澳洲呢段時間，佢先至會咁樣發脾氣。即係你都係，你就由於即係之前咁，你話係過嚟陪佢讀書，你個女一過嚟讀書啦，佢依家過咗你1年啦。我1年時間，咁嗯，覺得你自己個脾氣係大概幾耐咧？發呢個發脾氣，你覺得你自己咁話去？基本上係近半年嘅事。有半年嘅時間，咁你哋其實真正嘅時間唔係好長啫喎，咁就係咪？咁有機會咧，咁如你自己改變或者你哋就會唔會就會好快脆，就或者快則1個月，或者可能即係半年、1年不等，咁就會改變。咁整個呢個改變流程咧，就會反反覆覆，因為有時你自己控制唔情緒，又會有爆發。但係咧，就你自己起碼有意識，依家意識到你自己要降低你嘅情緒先，係咪？嗯呢個第一步。咁所以呢個改變流程咧，佢就會震動式咁樣去向上發展，就自己慢慢意識到更多，咁就慢慢越嚟越即係向好個，就會慢慢穩定自己情緒去改變。咁就去到即係，所以咧就到第4個階段就係收成期。如果你能夠真係穩定咗啲自己情緒，同你個女睇到你咁對佢咁愛，咁你就成功證明到俾你個女睇，你已經發生咗改變啦。你個女就睇到個媽咪同以前唔同啦。我覺得係佢嘅問題，咁樣到頭嚟要我自己改變先㗎。咁你覺得你就係咯，係你嗰陣時嘅思想就覺得係佢嘅問題，但係你依家睇到佢點解會同你發脾氣咧？因為我脾氣唔好，唔係，係咯，因為我講嗰啲嘢佢唔中意聽，係咯，咁佢唔好啊嘛。你都係話佢唔好，係啊，係咯，咁即係我認為係嗰啲嘢佢係做得唔好嘅，應該係點樣做點樣做。係咯，你就作為一個媽咪高高在上咁樣嚟話佢，但係佢點解佢唔中意翻學？因為佢實在佢佢即係唔中意，就係因為佢唔識英文，你有冇體諒過佢？佢自己又唔肯學，佢自己又唔咩嘢，係咪？又唔努力。嘅時候，
一個女唔俾心係啦，自己唔適應，咁作為媽咪，你係話佢啦，定係應該去關心佢，去幫佢？或者我應該換一種方式同佢溝通，俾佢能夠係啦，接受我所講啲嘢先。如果唔係係咧，成日都係矛盾衝突。冇犯衝突。咁所以我哋改變係有5個流程嘅。嗱，我依家有俾你睇睇呢個改變嘅。嗱，記唔記得之前改變有5個流程？一開始你就話個女都唔知點解，個女又唔翻學，又唔好，自己都唔知自己都唔知點做，係咪？就嗰陣時第一個階段。咁後嚟咧就依家學咗我哋 ISM 啦，知道咁嗱，依家你就知道咧，其實以前就以為係女嘅問題，咁其實作為媽咪，咁係咪點樣去幫佢？就你就改變咗，就以前就係怪責佢，依家就諗到係女有女嘅嗰方面，但係阿媽就係怪責佢，一定係幫佢，即係自己個角色轉換。嗯，即係我哋就有行為改變模式，就係角色嗰個意義改變咗。以前係怪責佢話佢唔好，但依家係其實佢係需要幫助，需要媽咪嘅支持。咁你就睇到我哋 RCM 就係用呢啲知識，但係你仲未知點做。你依家就係嚟到呢個第二步係咪？第二階段係啊，呢個階但未做到出嚟。第段。三個咧就會即係到時你可以做到，有方法，但係都未做到出嚟。咁就跟住第4個或者做埋，但係刻意去做，但有時都唔穩定，即係好似細路仔去學行路，係咪會跌下？企起身時會跌下行下，跌下行下，咁先至企得穩，行得到。都要有個過程，咁到最後真係能夠掌握自如，個細路仔企得穩啦，咁佢先至行動自如嘅。咁你覺得你自己依家係響邊個階段咧？我覺得我應該係屬於第3個階段吧。第3個階段有方法，但未做到。嗱，咁都好好啦。嗱，好，其實你自己已經從第1個階段上到第3個階段啦。你自己都有進步啦。進步啦，真係。係啊。OK，你有進步啦。你進步係咪？繼續學啫，你就睇到你以前就話係個女嘅原因，佢唔翻學，唔啱，佢唔好。但依家其實你作為媽咪，就你改變你嗰個意義。你作為媽咪係點樣睇呢件事？你就係應該係怪責佢定係幫佢？我要停止怪責佢。如果唔係，佢根本上唔會接受我跟住落嚟要做我想幫助佢嗰啲嘢。係啦。咁你就睇到啦，你就係應該點樣去做，去幫佢，去點樣真係去愛佢，呢個就係媽咪需要做嘅嘢，係咪？係咯，咁係咯，咁你都係啦，你都好認真去學習，我都睇到你。咁就我睇到你，即係上個星期你都能夠按時完成你啲工作紙，你哋準時咁交俾我，你都好有行動力，好願意學習，我都睇到你嘅。咁你就呢個工作紙交上嚟，咁就呢個工作紙今次我哋就學到就係嗰個就係降溫錦囊啦，就係嗰個30秒降溫錦囊同埋嗰個雨傘技巧。咁你自己呢度覺得你自己有咩？你自己講下你自己點樣有冇點樣運用到出嚟咧？嗰個雨傘技巧，你可唔可以再講下？再講多啲。雨傘技巧，你想再講下點樣個雨傘技巧？雨傘技巧就係喺大風暴嗱，呢個狂風大雨嗰時，你開住把遮，你能擋唔擋到嗰啲風暴噶？唔得。唔得，咁你會點做啊？嗰陣時候搵其他地方避雨。搵其他地方避雨，就唔好在個風暴嗰度，係咪？咁我哋雨傘技巧就咁樣啦。即係你同個女大嘈大鬧嗰時候，咁你點樣教？你話你覺得你教唔教到佢？佢會唔會聽你？唔會嘅。
唔會。咁所以呢個事我哋以退為進就係咁啦，就收起把遮喺個地方避雨，就我哋一樣就以退為進，退出嚟就自己唔好再發脾氣，冷靜落嚟。OK，自己行落冷靜落嚟先，咁同時就唔單止行冷靜落嚟之後咧，你自己就成為一個旁觀者，你就因為我哋講當局者迷，你個脾氣嗰陣時，你係咪啊？就都係脾氣，乜嘢都解決唔到，做唔到，咁你自己就或者就跳離你同你個女嘅關係，你走出嚟嚟睇呢件事，點解你同個女會鬧交？嗯，咁嗰時你會唔會有個更清晰嘅頭腦去睇咧？即係我要避開我自己心情嘅狂風暴雨，係，同埋嗌交嗰種好嗯，高壓嘅環境，要抽係，離，將自己抽離出嚟先。將自己嘅心情抽離出嚟，嗯放低你自己嘅心情，嗯，放低心因為情之後，你再衝動係再去睇呢件事，而且你依家唔係作為媽咪，即係你喺外邊一個人嚟睇嗰個媽同個女喺度嘈交，你就喺外邊睇，好似喺間屋裏邊睇，喺間屋裏邊係安全嘅情況下睇外邊翻風落雨都唔會傷害到你啦，係咪？哦，原來係咁。嗯，係咪？咁你喺屋裏邊睇嗰時係咪安全啊？屋嗰陣時個狂風暴雨影唔響到你，明白。嗰陣時影響唔到你。你再睇呢個風暴，嗰個母女佢哋喺度嘈交，你再回顧翻你哋嗰啲事情，嗰啲點解你哋嘈交？嗯咁就咁你就睇到你哋嘈交，咁你俾佢個意義，我哋係咪改變模式？你個意義你就嗰陣時就話個女係嘛？就你自己或者你有工作壓力，自己嘅事業本身你自己又做嘢，有時係心情就唔係咁好，係咪瞓覺又瞓唔好，所以咧心情就有時唔係咁好。咁嘅時嗯，候你可唔可以抽離晒出嚟，去冷靜咁樣再去睇下，或者有機會問下個女需要乜嘢，而唔係話去問佢你需要咩幫助，需要咩支持。所以其實係我自己嘅問題在先嘅。呢啲問題唔解決啦，我嗯，可能成日都會同佢嗌交，然係。後話唔準會有更加即係更加唔知更加唔好啲嘢發生啊！咁你嗰個30秒降溫錦囊，咁你自己睇下邊啲你自己真係用得到嘅，可嗯，呢以個真盡快降係好。溫。有咩方法技巧咧？你自己能夠用到嘅。Countdown 10 to 1，要發脾氣嘅時候，嗯，冷靜冷靜，由十倒數到一，或者1至10啦都可以。哦，係唔容易嘅，因為你喺發緊大火嗰陣，你想降溫係即係一個揸緊車一個急速嗰揸車，突然間急剎掣，確實唔係一個係容易嘅事情，我都乜明白。要點咩先可以做到啊？係，我都理解嘅，係咯。咁就所以咧，你依家嚟講，你依家最大你自己睇到你自己最需要乜嘢啊？你依家睇到自己，最需要係管理好我自己嘅情緒，咁可以有用咩嘅時候係，日日嗯都唔可以咁樣 lost temper，即係唔可以發脾氣。發脾氣我就已經輸咗啦。嗯，呢咁啲同我個女嗯，嘅關係係修補唔到噶啦，就永遠係會咁樣惡化落去。咁你自己依家你自己再諗下有咩真係平時啦，即係從平時開始，因為你嗰個情緒啊，或者你係慢慢好多自己你都會自己有壓力，咁你點樣可以通過舒緩你啲壓力，咁樣嚟改善你自己嘅情緒咧？有咩辦法可以舒緩你自己啲壓力？嗯，有咩辦法？點樣講咧？我去頭先咪講咗咯，去運動啦，同埋
關注我自己啲事業啦，我身邊啲人、身邊啲朋友，除咗我女之外嚇，我應該仲有嗯我自己嘅 focus，唔係單純係為咗陪佢嚟呢度讀書嘅。如果唔係咧，我就變咗佢有咩風吹草動咧，我呢度好似嗰個世界就已經 collapse，嗯，已經崩潰咗啦。係啦。嗯。即係你依家就嗱，你自己就係即係多啲用我哋呢個30秒降溫錦囊同埋啲雨傘技巧，去將自己嘅情緒穩定。你覺得係咪呢個首要問題咧？穩定自己嘅情緒。穩定情緒。咁嗱，之前我哋講過，有一個叫做係修復關係嘅4大秘技，你記唔記得係乜嘢？修復關係4大秘技，頭係啦，先已經講咗啦咩？我依家我嗰個係記住4個過程，哦，四個4個過程。發泄期，係啦。第一係但係有啲秘技喺修復關係，我發泄期、哋蛻變期。係，咁樣蛻但又有變期啲係咩期咧？發泄期、蛻變期、適應期同埋收成期。哦，適應期之後先至會有收成。定期係啊，要等佢俾時間去睇到媽咪真係改變啦，咁佢咪會跟住你改變咯。但係喺呢個過程中咧，其實我哋有4大秘技，有4樣嘢係唔能夠做嘅。嗯，你記唔記得我哋之前講過嘅？你可唔可以講多次啊嗱，我再講多次，嗱，我 share 個 screen 俾你，好冇？嗯， ？OK，4大秘技。你寫低係，所以咧呢啲我哋係唔單止學，但係要用得到，係唔係1日2日嘅事情，我都理解。嗯。嗱，修復關係4大秘技。哦。嗱，修復關係唔係一帆風順，會起起跌跌，好似你脾氣。所以睇第一件就係不能控制情緒。嗯，你嗰邊嘅信號好似唔好喎。哦，我呢信我號咪可以睇到屏幕冇問題，好清楚，但係你講嘢嗰啲voice 背景咧就變得你好唔係好清，又唔清楚。不過依家好似好啦，冇問題，依家好啲啦，係咪？繼續。就啱啱好啊。開始一 share screen 嗰一下，係依家聽到係啊，我講啦，聽到。係咁就所以第一秘技就係不能控制情緒，呢個哦，首要嘅。所以我已經犯咗大忌啦。所以你首要自己要知道自己要做乜嘢先，第一件事要做嘅。OK，同埋我真係覺得自己係受害者啊，被佢哦，激得我好似好辛苦。個女激到你咁慘，係啊。你又冇辦法，你自己有個受害者，咁你依家仲係用緊以前嗰個同佢溝通模式，非常之容易就滑入呢個模式啦，簡直又話佢，通常都咁你睇到都係我哋嚟講嘅秘技。全部犯晒啦。咁你覺得自己應該點樣做咧？如果依家嚟講，我覺得如果做得好第一步就已經好緊要啦，後邊嘅第2同埋第3可能就會好似好自然而然咁樣就可以改變啦。有質即係質量方面嘅改變，唔係數量，即係本質上就會改變，就會唔同咗。肯定唔會將自己繼續擺喺呢個受害者嘅位置啦。溝通嘅模式應該都會有改變。向住好嘅方向咁樣改變。至於第4咧，計算計算式嘅愛，我覺得通常媽咪同女之間，或者媽咪同即係 children 啲仔女之間，應該都唔會咁啊。係呢個就係可能配偶方面、伴侶方面嗰個就係啊。媽咪都係無條件，係咪？佢要乜你都會俾佢嘅，係咪？咁呢個你就唔會，但係呢3樣你自己睇到啦，呢3個秘技。係啊。咁你依家自己首先你都覺得即係控制情緒第一，咁你自己嗱，你通過我哋依家分享，你覺得你自己點樣能夠真實咁樣能夠控制到，真係有效咁樣控制，即係喺平時開始。
有效咁樣控制到你自己情緒先。平時即係唔係真係大爆發，一大爆發嗰時你已經係咪啊？嗰陣時已經係一個大，即係你已經控制唔到噶啦。但平時嘅日常生活中嘅每一日，點樣去控制你自己情緒？嗯，我要好好地咁樣諗下，如果佢係繼續係咁樣嘅，咁我係咪可以講啲其他嘅說話，而唔係指責同埋鬧佢或者教訓佢？嗯。要將我嘅說話咧，全部咁樣考慮清楚，我先講。如果唔係，我就唔講。係啦，自己先諗清楚就點樣，起碼自己嗰個情緒穩定先，係咪？嗯嗯，咁，如果受害者你頭先都話你自己就覺得係個女害到你咁，你仲係喺呢個角色裏邊，咁你自己點樣去改變呢個受害者角色咧？其實都好簡單。如果你冇失去咗控制你，即係你仲係你自己情緒嘅主人，你嗯，將你嘅情緒管理控制得好好，咁樣你就唔會永遠都唔會係一個受害者。嗯，你咁就會如果唔係受害者，做你自己轉變成自己係一個乜嘢啊？幫助者咯，幫助者，幫助其他人受益咯，係啦，係啦，幫助去支持佢，係咪啊？幫助者。支持其他人，支持你個女。做嗯，個支持者，支持佢。你後邊嘅支持者，其實佢女最後邊最需要嘅就係媽咪嘅支持，呀，咁啊，係咪？支持者嗯，變咗我好有 power，而唔係一個係，受害者。受害者嗯好似覺得自己咩嘢都做唔到，仲等嗯，住人哋嚟施救。咁你都好係啦，你都睇到啦。咁維持嗰個溝通模式，咁你覺得你自己會點樣去做咧？呢一方面，我會多啲鼓勵同埋讚美佢咯。如果係呢啲説話咧，講咩都可以，應該唔會即係佢令到佢哋抵觸啦，嗯或者抗拒啦。咁樣有啲説話我可能要換一種方式咁樣講出嚟，又或者試下用寫嘅代替咁樣係啦，直接咁樣講嘅。或者有時 message 住你手機，佢都有係咪啊？可以手 message 機 message 住啊，咁樣依家就係咪就係有時你咁嗰陣時寫你個情緒就相對會穩定啲啦。嗯，咁你都做得係咯，咁你都做得好好啦。嗯，咁你自己做得好好，咁你都好願意學習，都睇到你係咯。係啊，咁好願意學，但學到同用到咧，就係咪啊？就需要時間。咁嗯，咁仲有今次咧，我就有一個技巧。今次其實我哋仲講到一個就係5乘1法則嘅。你有冇用過呢個五嗯。乘一法則咧？我應該係第一步就已經大忌啦，後邊咩法則咁啊，可能都未曾又係，用過啊。咁我一再同你 share 翻呢個，就係你個大忌點樣就可以改變你呢個大忌？嗯點，OK，樣改變呢個大忌？OK，呢就我哋第5堂就學呢個五乘一法則。哦，佢咧首先就係6大溝通元素，首先就係有嗱，你睇到要平靜嘅心情，第一大忌，冷靜平靜嘅心情。係啊，係嘛？跟住安靜嘅環境，咁你同你個女喺屋企，大家都相對安靜嘅。嗯，咁適合嘅時間，咁嗰時間係咪你個女趕住翻學啊，趕住做嘢，係啊，唔通常我都想聽你講睇嗰個嘢，時間，係啊，教訓佢，咁咪就係咯，起身咁佢就係咯。咁又唔翻學，咁你覺得咩時間同佢傾偈係最好嘅時間咧？應該係佢晏晝翻學，即係學校嗰度翻嚟喺屋企嗯咁啊，食飯，等住食飯嗰時間或者嗯，食完飯嗰時間會好啲。係嗰時佢會聽你講嘢，或者夜晚瞓覺前咧，做完嗯。功課瞓覺，咁佢成日啲嘢放輕鬆啦。係嗰個時間可準備能更加好。瞓覺嗯，嗰時係咪有一個好時間咧？係一定會係。係啦，咁仲有跟住第4個適合嘅身體語言。
三你圍係企住同佢傾嘅，你嗰時你話定係你覺得點樣同佢傾，佢會容易接受你咧？好似佢細個嗰陣時同佢講古仔咁嘛，講童話故事咁嘛。你係兩個企住嚟講嘢啊，定係點樣一齊面對面講嘢啊？定係點樣？有時會係我坐喺佢隔離咯，佢嗯咧已經瞓低咗，咁樣我靠住個床啦，同佢講啲嘢，佢可能嗯，講下講下就瞓着咗啦就。佢嗰時係最舒服嘅，係咪？佢嗰陣時候係嗯，咪？嗰時你媽咪同佢坐喺個床坐埋一齊，佢喺你嘅身，去挨落你嘅身體度，同你有身係體接觸。係，我哋嘅身係咧有身體接觸，呢個就身體語言啦，適合嘅嗯身體語言。嗯有適合身體語言去挨喺你身上邊，坐個床，夜晚準備瞓覺，係咪好舒服？佢都準備瞓覺啦，係咪？佢有時嗯你都話講下講下都瞓着覺，即係佢嗰時都好放鬆啦。嗯，咁啊，跟住第五個合適嘅語調，係啊，好似你個你親自己佢。係個語調應該覺得係點樣咧？語調就會即係好溫柔啦，傾嗯訴啦，同埋嗯。好平和啦，就會係啦，係啦，咁比較依家係啦，就嗱，你喺呢五個呢啲五做咗前邊嗰五步，先再做第六步五乘一法則，而且咧五乘一法則就係先讚佢五件事做得唔哇，好嘅，咁你覺得你女有邊五件好嘅事？你講一講，分享一下，覺得佢好嘅有五件事。嗯，有時叫佢幫手煮飯，嗯，佢都會煮。但有時會煮。嗯，係啦，咁你就有時都會幫你煮飯，咁你第一件好事佢啦。識得 cooking 嘅其實，係咯，仲佢都中意 好有天 cooking。分，係，咁佢跟住第二自己會中意件喎。係，咁第二啊，件好嘅，你覺得佢做得好嘅，佢都能夠呢個係幫你手底第一樣嘢。去，嗯第二樣嘢，嗯。有好奇心咯，就如果帶佢出去玩，應該嗯都會嗯，有幫助。係所以佢唔係嗰種失去咗興趣，即係好即係完全唔同你嗯溝通。除咗你係講嗰啲嘢，除咗佢喺學校，咁樣嗯佢就閂埋個門喺自嗯己房間度。咁樣你週末如果叫佢出去，佢都唔出去，咁樣就變咗更加難溝通咯。我覺得。係啦，所以，咁佢就哦，嗯就係咁，sorry，樣啦，咁係啦，就好奇心，即係佢又好學，係咪？咁就好玩，所以你就預先，你同佢講之前，自己預先諗好佢五件好嘅嘢，你再講佢改善嘅地方，就再改善。嗱，你好似嗱，你數學都做得好㗎，你嗰陣時候係咪？就講出嗯，五件好嘅地方，再睇下點，再講你想去改善嘅地方，你就點我樣？有時覺得好難啊，即係好難揾到五件嘅，同一時間揾到五件去讚佢你唔嘅事，係嗰陣，你要預先準備。預先準備，OK，預先自己寫定先，預先準備，件事去讚我，讚係啦。佢，嗱，你呢一預先件事寫定，叫佢去改善，OK，好冇？好，咁呢堂你覺得你最大嘅收益係乜嘢？如果呢堂諮詢嚟講，嗯，最大嘅收益就係四大秘技，原來個金源喺嗰度，係啦。咁你自己睇到，咁你自己，所以我哋一對一就可以睇出你邊度，我哋可以幫到你，就唔係你自己一個人咁學，好冇？嗯嗯，，OK，咁下一堂咧，我哋就會進入第六堂噶啦。咁到時候咧，就希望你就一樣就做好下一堂就係嘅嗰個工作紙。咁就 OK，喺我哋上堂之前咧，你就 email 發俾我。咁你再有咩問題，你隨時又可以 email 俾我。咁到時候咧，咁我就可以再下一堂咁去幫你。咁你 OK，email 俾你。係你再 email 俾我，咁到時候咧，我再幫你好冇？
OK，好啊嗯，Jenny， ，OK，咁啊多謝嚟到就係咁啊，依家我就係即係到呢堂嗰個，你覺得你自己嗰個收益嗰個成效，就睇埋呢個。嗯嗱，咁今日咧，我哋已經進咗第5個堂，就係第3個階段，就係個以退為進。咁嗱，你覺得你學咗咩工具咧？喺呢度嚟講，喺呢一堂裏邊，以退為進呢一堂，明白咗你哋咩工具係嘛？誒雨傘技巧算唔算咧？雨傘技巧係，你可同埋以寫低，係， OK，嗯，仲有咩工具？三十秒降溫。 30秒降溫感浪，係啊，其實第一個我覺得有用應該係降溫啦，然後跟住係雨傘，因為我覺得如果可以物理降溫或者化學降溫成功嘅話，可能唔會成日都用到雨傘嘅技巧。係啦，你知最緊要你自己睇，最緊要你就要降溫，你最緊要做呢樣嘢，係啦，都好好啦。咁起碼你依家都會睇到，唔單即係啦，唔單止係即係唔係話女，而且你自己係從一個就係以前嘅就係受害者，依家你自己又變成你要做一個支持者，咁你都做得好好啦，係咯。咁嗱，但係你圈出今日嘅進度就未做到，就係1分。如果你依家明白準備去點做咧，就5分。你覺得自己幾多分咧？我覺得我自己5分。 5分咁就好啦，你今次明白得好好啦，咁就恭喜你，係啦，咁你都學到嘢，咁就最緊要就係要將佢能夠用出嚟，好冇？咁咁你就繼續去學習，咁就下一堂，咁就我到時再繼續去幫你，最緊要你就要將佢能夠去用到出嚟，好冇？係啦，你一定得嘅，我相信你一定得。Thank you， OK？ Thank you Jenny。咁好啦，好，下一堂見，拜拜，OK，下次見，下次見，拜拜。拜拜。